家好，咳嗽同埋痰多都係都市人成日面對住嘅疾病，所以我今集就同大家分享有啲乜嘢精油同配方可以幫助大家去舒緩咳嗽同埋排痰㗎。首先同大家分享最困擾我哋又好難斷尾嘅呼吸道疾病咳嗽。咳嗽係一個好常見嘅呼吸道感染嘅症狀嚟㗎，佢係屬於身體嘅保護機制之一，佢係幫呼吸道清理已吸入咗嘅塵埃異物，亦都可以幫助排走已積聚咗嘅痰液。所以我哋嘅身體就係要靠咳嗽將氣管內嘅痰液同埋個異物將佢排出嚟啦。導致咳嗽有好多原因㗎，例如鼻水倒流、胃酸倒流、氣喘、支氣管炎或者感冒仲未清都會導致咳嗽㗎。另一個都係屬於呼吸道嘅疾病就係痰多啦。我哋一般正常嘅支氣管咧係會分泌黏液㗎，每日大約有100毫升左右到啦。呢啲黏液咧係包住我哋嘅支氣管嘅內壁，咁對我哋嘅支氣管咧係有保護嘅功能㗎。但係當我哋吸入咗一啲混濁嘅塵埃、病毒、過敏原，咁就會令到我哋嘅上呼吸道感染，導致刺激咗大量嘅黏液分泌，咁就係叫做痰啦。咁好自然，我哋就要依靠咳嗽同埋咳痰嘅動作，將佢排出嚟㗎啦。除咗我頭先提及嘅原因會導致大量嘅痰液分泌出嚟，年紀大啦、抽煙啦、污濁嘅空氣啦、細菌嘅病毒感染啦，或者本身身體比較弱嘅人，佢哋嘅痰液嘅分泌都會比正常排泄得多㗎。分泌出嚟嘅痰液咧有好多唔同嘅顏色㗎，咁就視乎於佢哋受到乜嘢嘅原因導致出嚟㗎啦。精油都可以舒緩咳嗽同埋排痰㗎。喺調配嗰方面，有好多朋友仔都唔知喺邊度着手，咁等我同大家分享啦。喺調配嘅時候，個配方就要針對點樣去舒緩咳嗽同埋排痰。咁我就會喺呢方面着手，設立調配3重奏啦。要舒緩咳嗽，我喺第1重奏就會針對止咳同埋放鬆氣管。第2重奏我就會針對排痰啦。有好多朋友仔咧對排痰都有啲困難，包括我在內。咁所以咧我就會針對促進排痰啦，同埋化痰嘅。有咳嗽自然就會有痰㗎啦。我頭先都提及過，有好多原因都會導致到㗎。既然係咁，我喺第3重奏入邊，我就會選擇抗菌、抗病毒同埋抗炎，亦都會令到自己增強免疫力添。訂立咗去舒緩咳嗽同埋排痰嗰個調配3重奏之後，我哋一齊去揀精油啊！頭先我提及到喺調配嘅時候要針對住個症狀嚟落手，咁喺舒緩咳嗽同埋排痰嗰方面呢，第1重奏我就會着重於止咳同埋放鬆氣管。喺呢度我就建議呢6款嘅精油，佢哋就係乳香精油、松針葉精油、岩蘭草精油、薑精油、雪松精油同埋絲柏精油啦。喺調配第2重奏促進排痰同埋化痰嗰方面呢，我就建議薑精油、薄荷精油、羅勒精油、綠花百千層精油、雪松精油同埋甜茴香精油啦。喺最後第3重奏增強免疫力、抗菌、抗病毒同埋抗炎嗰方面，我就建議呢6款嘅精油，佢哋就係花梨木精油、檸檬精油、茶樹精油、南膠尤加利精油、澳洲尤加利精油同埋薰衣草精油啦。俾幾個實用嘅配方大家先啦。第1個配方俾大家就係蒸汽吸入法，參考翻我哋頭先定下嘅調配3重奏。第1重奏止咳放鬆氣管，我就選擇雪松精油。第2重奏促進排痰化痰，我就選擇薑精油。喺第3重奏強化免疫力、抗菌、抗病毒同埋抗炎，我就選擇檸檬精油啦。
做法好簡單，首先就要準備一個大湯碗同埋一條大毛巾，將個大湯碗裝上1公升嘅熱水，滴入剛剛建議嘅精油各1滴，跟住就係攞條大毛巾冚住個頭，面對住個熱水湯碗，深呼吸嘅形式，最好就靠個鼻啦，去吸入熱水碗入邊嘅精油水蒸氣，大約5至7分鐘左右。呢個方法就係最啱平時咳到肺甩嘅時候用㗎啦。第2條配方我就專係針對排痰嗰一方面啦。參照翻調配3重奏，第1重奏我就選擇絲柏精油，第2重奏我就選擇綠花8000層精油，而第3重奏呢，我就選擇茶樹精油啦。頭先我咪提及過呢條配方，我就專係針對喺排痰嗰方面㗎，咁所以呢，喺第2重奏嗰個嘅促進排痰同埋化痰嘅精油嘅份量呢，我就比例就偏多啦。呢個做法好簡單啫，只要你係準備一部香薰機，入邊裝咗清水，然後就滴入絲柏精油1滴、綠花8000層4滴，同埋茶樹精油1滴，咁就得㗎啦。最後一個配方俾大家去舒緩咳嗽同埋排痰，就係呢支按摩油啦。參考翻調配3重奏，第1重奏我就選擇乳香同埋岩蘭草精油，第2重奏我就選擇甜茴香同埋羅勒精油，喺第3重奏我就選擇薰衣草精油啦。做法好簡單嘅咋，將頭先所提及嗰5種精油每款各2滴，滴入一個已消毒嘅玻璃杯入邊，加入10毫升嘅基底油，攪勻就得㗎啦。當你發現你自己或者你嘅家人夜晚有咳，咁就喺臨瞓嘅時候就攞呢支按摩油，就喺喉嚨附近啦、心口啦或者喺背部嗰度按摩幾下，咁就會令到佢哋氣管放鬆，夜晚瞓得好啲㗎啦。同你做個總結啦，去調配任何配方之前，我哋一定要針對住佢哋嘅症狀去落手。所以喺呢個嘅舒緩咳嗽同埋排痰嗰方面，我就建立咗呢個嘅調配3重奏啦。要舒緩咳嗽，我哋喺第1重奏就會針對住止咳同埋放鬆氣管。要排痰嗰方面，所以我哋第2重奏就係要促進排痰同埋要化痰啦。咳嗽同埋痰都係屬於上呼吸道嘅感染，所以喺第3重奏入面，我哋要增強免疫力、抗菌、抗病毒同埋抗炎啦。之後就喺你嘅精油箱入邊揀翻佢哋適合嘅精油，咁就可以調配㗎啦。記住啦，以上分享嘅精油同埋配方只不過係舒緩咳嗽同埋排痰㗎，但係如果你持續咳嗽多過1個星期嘅話，咁就要去睇醫生啦。留意住我哋有更多嘅香薰資訊同埋配方將會分享㗎，同埋記得訂閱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like 我哋嘅 Facebook page 啦。